中國人時常都話噶嘛，我哋生活要簡樸啊嘛，要節儉啊嘛。點解阿彌陀佛俾咁多咁貴重嘅嘢我哋啊？好貴嘅喎，啲琉璃嗰啲金啊，好貴嘅喎。咁如果我會唔會太貪心啊？我要西方極樂世界，好貪心喎我。點解你哋咁貪心啊？呢啲佛教徒啊，成日都話要七寶，樣樣都寶咁。窮啲得唔得啊？即係可以甘之如飴啊，兩袖清風啊！嘿，你哋都唔化嘅咁，啱唔啱啊？點解啊？你領頭冇用㗎，你點解咁嘅諗法唔啱咧？點解西方極樂世界一定係咁莊嚴㗎？點解西方極樂世界唔係一個貧民窟嚟㗎？貧民窟嚟㗎？點解西方極樂世界唔係一個沙漠嚟㗎？點解西方極樂世界唔係一個地獄嚟㗎？有啲人咁諗㗎喎。係咪啊？咁我哋用5分鐘嘅時間探討下點解啦啊！咁我哋不如就探討下啦。西方極樂世界可以崇尚莊嚴華麗，為何不以簡樸節儉居住啊？好啦，娑婆世界嘅聖賢，好似堯舜帝王啊，佢哋住係咩？住茅廁嘅啫噃。呢個又係讀茅廁，茅廁唔係廁所嘅茅廁啊，係好即係好簡樸嘅地方。大禹居於卑室，大禹治水啊嘛，3過其門而不入啊嘛，屋企都唔返嘅。大禹治水嘅時候啊，佢整個人投入咗治河治水，為老百姓啊，經過自己屋企都唔入去食餐飯嘅。你話幾努力咧？係咪啊？顏回居於陋巷啊嘛，呢都係顯現到人嘅節儉啊嘛，唔着重奢華啊嘛。點解西方極樂世界咁莊嚴華貴㗎？咁我哋咁啦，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，滿本願故，極樂世界嘅莊嚴啊，係由阿彌陀佛喺法藏比丘嘅時候立下呢個宏願，要做一個莊嚴嘅世界俾眾生。佢個宏願，佢唔係用做一個簡陋世界俾眾生嘅噃。佢點解佢唔做一個簡陋世界俾眾生啊？佢唔做一個痛苦世界俾好似呢個娑婆世界咁嘅俾眾生啊？因為佢知道咧，呢個世界唔值得留戀啊，所以佢唔會再做一個堪忍娑婆世界。佢唔會做一個世界咧，有荊棘、有地震、有海嘯、有瘟疫。佢唔要做一個咁嘅世界啊！佢要做一個世界咧，係冇瘟疫、冇荊棘、冇山谷、冇大海、冇風浪、冇霜雪。佢要做一個好安穩嘅世界，一個莊嚴嘅世界。因為點解咧？佢要吸引眾生去啊嘛。如果佢做一個唔好嘅世界，眾生會唔會去啊？如果我話俾阿明仔聽，阿明仔嗰個大學啊，仲慘過你而家幼稚園啊。咁你阿明仔去唔去啊？阿明仔話：我呢個學校咁好，你話第日讀大學咧係好差嘅，冇餅仔食嘅，冇糖食嘅。咁阿明仔會唔會去啊？明仔唔會去噶嘛，一早就憎咗呢個大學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阿彌陀佛嘅本願就係要做一個莊嚴嘅世界。第二咧，顯因果理啦，佛菩薩福足慧足，係修行所致，任運自然嘅果報，亦由諸上善人淨行所感，不特故意造作經營。若諸上善人修福而居於缺陷咧，唔合因果喎。即係話咧，有因有果噶嘛。當你係呢一生咧，如果從因果律嚟講咧，將自己嘅家財全部普濟大眾嘅，你下一生根據因果嘅道理咧，就係你成為一個大富翁喎。如果下一生呢一生救濟人，下一生仲窮過現在嘅，咦？好似呢個因果唔合喎。一個某人殺咗人喎，殺咗人唔使死嘅，仲係可以做皇帝嘅，咁同因果唔合喎。做惡冇惡果喎，做善冇善果喎。做善啊，梗有善果；做惡啊，梗有惡果噶啦，個個都知道噶啦。咁既然咧，佢要佛菩薩係福足慧足嘅，咁點解佢做嘅嘢出嚟冇福冇慧㗎？
梗係唔合因果咧，所以要合因果理嘅。第三啦，顯果德故，依正種種莊嚴，皆是常樂我淨，全顯大涅槃果德。涅槃係常樂我淨噶嘛，個地方點可以喺地獄涅槃啊？嗱，咁講，你涅咗槃之後咧，你已經涅槃啦，你可以去地獄做眾生嘅。地獄嗰個污穢唔會侵害到你，因為你本來有個涅槃啊嘛，而你係顯現為咗救人，以自己涅槃之身落地獄啫嘛。咁如果呢個涅槃可能仲唔係究竟涅槃，只係話呢個涅槃咧，只係話即世嘅涅槃，但係阿羅漢嘅涅槃。但係阿羅漢嘅涅槃，佢可以攞色身去到邊度都得㗎。啊，涅槃啊，就咁嘅意思啦嚇。顯眾生故，這無比莊嚴嘅依報咧，係隨順眾生厭離痛苦煩惱嘅心理。我哋所居嘅娑婆世界，天災人禍，國土危脆，眾苦充滿，眾生皆有離苦摧樂之心，故佛菩薩先以欲勾，後令入佛智。點解阿彌陀佛要做個咁莊嚴嘅佛嘅地方啊？阿彌陀佛氹你去先得㗎，你可以咁諗㗎。即係阿明仔要佢去讀，阿明仔我唔要返學，我唔要返學。誒，但係幼稚園裏邊有餅乾食嘅，有糖食嘅。嗰個 teacher 咧，嗰個 miss 好好㗎，咁你咪願意去咯。嗰個 miss 啊，惡過個老虎嘅，阿明仔肯唔肯去啊？唔肯去㗎嘛。啊，好啦，就咁啦。第五啦，顯淨緣果，諸法緣起而染淨，極樂世界莊嚴，乃因淨心緣起，這是淨業因果。啊，呢個大家好顯淺啦。啊，淨業梗係淨果啦，淨因梗係淨果啦。令因厭故，眾生不知三界無安，猶如火宅，眾苦充滿。今是淨土莊嚴安樂，令你厭棄娑婆世界之苦，而因求西方極樂世界之樂。譬如願處牢獄啊，如果係話聞到有自由樂土，你必會身心踴躍，捨故趣身，但得往生終得解脫，令到你有因厭之感，所謂因厭而門啦。你厭棄呢個娑婆世界，整部佛說觀無量壽經，就係因為韋提希夫人呢位皇后已經厭惡呢個世界咯，已經厭惡咗呢個家庭咯。因為點解啊？佢家庭發生慘變啊，老豆要殺仔，仲要殺母親，篡位。佢覺得呢個世界無可留戀啊，佢厭棄呢個世界啊。咁其實呢個世界咧，不單止係弑父弑母，仲有好多戰爭啊、旱災啊，有好多係非常痛苦嘅事情。